今次多士家族多士姊妹去泉州旅行，我哋喺大街小巷呢就見到好多姐姐仔着住好靚嘅漢服同埋尋寶服，尤其是頭上嘅簪花令人驚艷啊！咁我哋呢就決定呢就係拋個身出去租套衫着下，體驗一下做一日尋寶女。呢啲係正宗傳統嘅尋寶服啦。40蚊啊嘛，玩下咯，係嘛？好似呢個花啲好睇啲喎。最多人着咧就馬面裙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咧中意咧就係嚟到呢個尋寶着翻啲尋寶。我中意尋寶女啊嘛。係啊，我哋覺得就要着翻正宗尋寶嘅咁樣好睇啲咯。紅同紫我都係。係啊，紫色都 OK 喎，紫黃。你們就每個人穿不一樣的顏色嘛。對，就比較有意思啊。對，這個紫色也 OK 啦。我覺得呢個花噃，其實唔係啊，但係出片係花啲。半花定全花好啦？呢個拍落就會靚啲，下邊全花就好啲。全花啊，老闆娘話全花啊，受得到。係啊，你跟住襯嘅正式呢個。係你，我哋年紀大啲會好睇啲。係啦，除非下邊係水花。係。一個嗱呢個揀。好 ，OK。好，你揀藍色啊？揀幾件出嚟？阿多莎已經揀好咗紫色啦。我哋咧就有智囊團嘅，智囊團咧就係幫手係去分析噶。先啦，講呢個先講先啊。呢個綠都幾靚其實。點着得落？不過呢個好短啊。點解係着唔落咯？呢啲好尋寶女啊，其實呢啲都好睇噶。係綠色都好睇噶，綠色見咯，我識着唔落。你揀阿多士幹都下海啦，被逼都下海啦，終於都揀一件啦。你快啲揀件啦！好睇喎，我係成個大冚婆，你係咪可以噶？我係得嘅，成個大冚婆咁喎，都係呢啲花嚟。我嚟拼一拼先。哇，係喎，爆喎呢個。你唔好拉鏈，你唔好拉鏈。阿仔你揀先啦，阿仔你揀先，我揀唔到，我都話唔得噶。其實好睇噶，阿多士咁着得好睇噶，可惜咧唔啱着啊。佢真係拉唔到啊，真係冇辦法嗬。其實好睇喎，你着得。好睇。多妹你揀唔揀啊？唔揀，你揀埋佢啦。買一齊噶嘛。哇 ，fit 啊 fit 啊！呢個顏色唔得咩？唔係好着，等我哋試下佢個 size，我得唔得？我唔得你。呢個尺寸得唔得？得，啱啱。呢個尺寸得，但係我唔中意紅色嘛。你中意嘅試啫。我都唔係幾中意啊！我開到唔係幾好睇啊！我哋玩，其實我做玩喎。你唔係整個頭啫，整埋個。可以啦，搞掂啦。啊，幾好。阿倫仔呢個妹妹啦。好似你個呢個咧？唔會啊，你做嗰個 OK 喎。嗰個闊得滯。嗰個闊啲，呢個好啲。嗱，佢着嗰啲傳統嗰啲唔啱咧，就於是就着啲唔係尋寶嘅，就將純粹係漢服啦。民族特色，漢族，對。咁高咁樣點？係咁高嚟㗎，高㗎。係咁高嘅咩？係啊，咁呢個喺入邊睇唔到嘛，俾皮。對，是的，你等下那件穿着你看不到了。你是在拍記錄哎。你今天沒穿嗎？對啊。哇 ，OK 喎。上次去啊，他今天就在 C 位了。然後這邊多少人要買訂裝跟我說一下，多少人？大概10分鐘以內。呢邊咧就係加錢啊，加購化妝嘅，咁啊用呢啲化妝品同你化妝喎。然後這邊多少人要買訂裝跟我說一下，多少人？大概10分鐘以內。你好了是嗎？就是可能到公主啊，我哋最尊貴嘅公主啊，唉，一定要同佢整靚啲。阿公主，今日喜唔喜悅啊？
陣間就要飲多2杯咯噃。好似你整翻你短頭髮可以點做咧？點樣處理咧？點做唔到啲咩嘅喎？咁短頭髮，咁樣我紮起條辮仔嘅喎，你睇下。喺嗰邊睇到黑色袋，呢單單啫。點劈牛屎上去？識唔識牛屎？識劈牛屎上去啊！冇屎計係嘛？整個頭，整個頭睇下，哇！嚇呢個髻咁靚嘅呢個髻，一劈牛屎，全靠你自己啲頭髮。哦，整個假髮落去啊！整個假長髮啊！你今天歐秀要不要來玩嘛？我就不想換了。可以玩啲筷子嘅喎，多士拉你又多一個筷子用喎。即係你如果食魚蛋咧冇牙籤髀咁，你都可以嗱聲掹佢出嚟。老闆咁多筷子啊，老闆。黑色就暗紅的就好，就剛剛那個類似把黑色換成暗紅的就好。3個圈啊，嗱擺3個圈上去。係咪好得意啊？都幾好玩嗬。係啊。應該我估啊，多寶魚都係會盤呢只嘅。福建有3大魚女。湄洲女、陳步女同埋惠安女。咁泉州嘅陳步女據講咧就係古時阿拉伯人嘅後裔，佢哋最獨特咧就係佢哋嘅服裝同埋頭飾，係宋代以嚟由中亞傳過嚟嘅。服裝咧就係着大巨衫、闊腳褲，而頭飾咧就係盤頭插花，喺髮髻嗰度咧就插一個象牙塊，取骨針安髮嘅本意。咁而家呢一個陳步女習俗咧，就係已經被列入咗國家嘅非物質文化遺產㗎啦。好靚，出去俾你。逐個咁樣啊，倒落去，顏色㗎，即係都好似真係喺個頭插花咁樣。我都話着陳步衫好噶啦，個個都着馬面裙，一式一樣。呢個泉州要着翻泉州嘅傳統特色咧，係啊。嗱，一放3個，嗱收40蚊，有套衫、3連褲，仲同你盤埋頭，跟住再插埋3花，40蚊。一日係咪1日啊？我唔知啦。咁你話抵唔抵啊？你要跟我說一下我媽。姐，你是哪裡過來玩的？廣東的。哦。啊，係幾開心，你睇下，化咗而家已經個頭已經咁開心啦。最耐你啊！我咧最耐先個心機唔會點樣最靚嘅啦，有咁紅嘅色。咁彩同子。係啊。會唔會前面加多？咁短頭髮有冇得搞咧？你認為？你整得即係都搞咯。係嘛？佢哋好有經驗喎，咩頭髮都得噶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度幾個人咧，有人長頭髮啦，有人短頭髮啦，咩都有嘅。戴眼鏡嘅又得唔得啦？係咪？咁啊肥嘅又得唔得啦？瘦嘅又得唔得？咁樣年紀大嘅又得唔得？啊，全部示範晒嗬。368。我這幾個要緊。嗨，帥哥，帥哥。40蚊，全套40，連埋頭後邊。
馬面裙啦。哇！呢個馬面裙啦。咁啊，馬面裙咧就適宜上面襯素啲嘅。係啊，望龍龜咁嘅樣。係啊。嗱，我哋好靚喎今日，梗係啦，做咗幾廿歲人，個頭最靚係今日㗎啦。你睇我好靚，我試過，好紅喎！哇，今次紅人嚟嘅紅人嚟。喂，你哋見到佢冇行禮咩？我哋行禮一齊。公主，怕醜啊？點會怕醜啊？或者叫我公主？公主，而家咧請你賜婚啊！有人賜婚啊？係啊，想同大將軍聯婚啊！好靚女喎，真係。練點音好啊？你哋4個咧幾多題？講嚟講。你頭暈啊你？係咪頭暈啊？喺度諗緊配邊個好咧？頭暈頭痛。咁咧，我唯一一個辦法就係包錢，慢點鴛鴦，黑埋眼咁點，跟住點咗自己。哎呀，公主發嬲啦！公主發嬲啦！公主息怒啊！做咩事咁嬲啊？你哋個個咧都唔聽我講，點解唔聽你講？呢個出去，呢個又唔制，嗰個又反對，嗰個又喺度扭計。咁嫁你出去咯！黃色好睇定藍色好睇啊？梗係黃色好睇啦！黃色好睇過。黃色好睇。係啊，係啊。我面色唔襯啊嘛，兩個花應該係黃色有黃色嘅特色，藍色有藍色嘅味道，俾咗我哋啲髮係啊，簪花。後邊你睇下，4個俾個後邊睇下，係啊，係啊。好少咧，就呢個4個長者嚟扮呢啲㗎。我哋係中年啊，係啦，我哋係中年，係啦。揾問全場咧，係我哋咧最突出㗎啦。知唔知啊？最突出㗎啦！係啊，後邊冇嘢㗎嘛。但係咧，㗎啦。因為知唔知而家興乜嘢啊？咩啊？中年好聲音啊！係啊。我哋係中年。咩尋寶女？哇！呢個咪戲台嚟㗎。男音喎，聽嘢嘅喎。阿多斯拉啊，點解你人哋個個着馬面裙嘅，你揀呢款嘅咧？我覺得呢款舒服啲，同埋呢度係泉州尋寶女嘅啱啲咯。哦，係喎。係啊。即係啱翻當地。咁啊，其實我覺得咧，40蚊咧租套咁嘅衫嚟玩半日都係好節目咯，其實真係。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，歡迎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，因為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最大嘅動力嚟㗎。1、2、3，對你愛不完，相愛總是不簡單。對你愛不完，相愛總是不簡單。泉州而家咧已經成為最熱門嘅拍尋寶服飾嘅基地嚟㗎啦，大街小巷咧都見到好多人咧喺度拍呢個尋寶服飾嘅，尤其是適合一家大細母子裝、母女裝。嗱，你睇下呢一對母子咁啦，咁呢個小朋友咧初初咧唔肯戴呢一個簪花嘅，因為佢話佢係男孩子，冇理由戴啲花上頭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同佢影相咧。
佢就即刻肯帶啦。而且我哋影相嘅時候呢，佢仲好開心咁擺出一個好開心、好驕傲嘅樣啊！你睇下，其實唔單止女士啊，好多男女朋友呢都一齊嚟影嘅。咁男士着咗馬面裙同埋戴咗呢個簪花之後呢，又 OK 喎，唔止㗎，一家大細嚟仲適合啊！你真係上腦啦！你成日覺得自己係公主，你睇佢，佢真係成日話要冇娘娘啊喂，唔係公主，話冇娘娘你真係成日話賜婚俾我哋，真係唉上腦啦！嗱呢度咧就文廟啊，文廟咧有呢啲咁樣嘅紅磚屋咧，係好襯個環境可以影相㗎。就喺嗰度着件衫出行出嚟就已經係啦。咁點解我哋揀文廟咧？有啲人就揀海原寺嘅，有啲人揀天后宮，或者有啲人去陳埔村啊。咁我哋覺得呢度多古建啊，係嘛？陳埔村好似冇乜嘢影㗎喎。陳埔村都有，不過好多人，你冇個地方好多人排到影啊。係咯。影相。而家四圍都係陳埔女啊。係啊。陳埔女多過正常嘅婦女啊。女多過男係咪？我呢次嚟講係腰圍啲。18、22、24，號碼係40。呢度咧，啲後生女咧。呢條咧就係叫做金魚巷，呢條金魚巷咧都幾靚㗎，好多店鋪啊，窄窄地，好有風情嘅。咁所以咧就係唔使一定淨係去西街嘅，有好多巷咧，好似琴晚我哋行嘅花巷啦、金魚巷啦，都係好特別嘅。嗱，呢條巷啊，好靚啊！係啦，嗱，你睇下呢條巷幾靚，紅磚嘅兩邊。係啊，我哋體驗完陳埔女嘅裝扮，食完晚飯之後，就去市內最旺嘅中山路嗰度行下。你睇而家夜晚泉州中山路呢度嘅十字路口，襯翻呢啲古建築，翻新咗嘅古建築，打咗燈，係好靚㗎，同埋好舒服啊！咁啊，近2年咧就係潮州係非常非常之火爆嘅，尤其是星期6日。咁今日星期5晚，所以已經開始咧係好多人㗎啦。咁留意咧就係，如果你週末嚟咧，星期6日咧，酒店咧係會加價嘅，都加咗有時30-40% 㗎，都貴㗎。如果有時間咧，就最好閒日嚟啦。喂，你覺唔覺得咧泉州好熱鬧啊？好熱鬧，好熱鬧！你睇下啲店鋪咧，全部都開晒嘅。同埋呢四圍都係食肆嚟嘅。嚇，好多食肆啊！好多食肆啊！好多手信鋪，即係唔會話咁難揾食肆咯。係咯，周圍都係嚟嘅。泉州係好有歷史嘅，文化好深厚嘅。啊，佢你睇下呢啲咧，近時啲騎樓街仍然係保留到，雖然佢係翻個新，但係仍然係不失有一個古城嘅味道喺度嘅。佢係海上絲綢之路嘅起點啊！咁又除咗的士啦、打車，仲有啲小巴，所以我哋咧係嚟旅遊咧係非常方便嘅。如果香港人嚟咧又唔識打車咧，係絕對冇問題噶。唔使打車咯，我見到係啊，2蚊，唔使打車，2蚊一個得啦。好方便咯。嗱，唔想行咧，可以隨手叫呢啲小巴噶，2蚊。咁啊，沿住呢條中山路上去噶，咁你咪可以，如果翻去我哋嗰個西街咧，坐呢個小巴咪去到西街。咁你亦都可以有手機嘅 app 嗰度咧，就係叫車，又或者隨手咁樣叫佢都得噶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嗱，呢又有一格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泉州旅遊咧就係呢樣方便。咁我哋而家揾緊嘅咧，就係食大個嘅芒果糯米糍同埋榴蓮糯米糍嘅店鋪。290幾啦，嗰度已經。嗰個唔係芒果糯米糍，唔係糯米糍，係麻糍。我哋要買嘢食宵夜啊！我哋決定買糯米糍，呢間糯米糍專賣店啊！我咧係要買呢個超大芒果糯米糍啊！你哋唔好拉住我啊！我必須要買呢個超大芒果糯米糍嘅，9蚊啊！我哋早成日幾分鐘先翻到。我有花生噶，傳統呢啲就鹹蛋黃啊、肉鬆啊，真係幾多喎！好啦，
OK，點啊？你要咩？你要我就兩隻。好飽。你好飽，好啦，我要個芒果，我都要芒果，要邊隻榴蓮啊你？跟住啦，蘇丹嗰個啦，蘇丹話芒果，佢個皮好靚，個皮好靚啊，個皮好薄好靚嗬，好柔軟啊，佢熟啊。係可以直接係睇到佢點樣做嘅。你睇下，邊一個兩份啊？你好，邊個份啊？係啊，邊個份咁大個？有點意思。咁啊9蚊真係抵食。誒，我而家食嘅，我真係9蚊。我跟住我睇到食啦。食完喂，你個榴蓮啊，榴蓮不一羹啊，你睇下啦，我諗佢係榴蓮嚟㗎。嗱，你睇下啦，呢一羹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，仲有喎，呢個榴蓮嚟㗎，仲有多一斤喎。唔係份嘅，你係想啊？榴蓮咧就係圓地嘅，芒果啊長形嘅。就是有點像雪面臉嘛，關鍵是你腦裡是那個，可能是加料，大概有一個什麼口味？榴蓮，你是你把它裡面放，我攞住先。嗱呢一個咧多士乾就係食榴蓮嘅，試下個味先，係啊，試食報告啊，自然啲嘅榴蓮，自然啲嘅，即係唔會話係好臭啊，唔會話罐頭啲咁樣係嘛？唔係罐頭㗎，真係真係啊！應該係真係好榴蓮肉味㗎。哇，好勁喎啲榴蓮味，臭嘅肉嗰啲嚟㗎。咁你中唔中意食啊？哇，皺晒眉頭嘅。我嫌佢咧頭皮少咗啲，係咩？呢啲膏咧可以唔使咁大嚿，榴蓮手嗰啲就好啦。係啊，哦，咁啊，芒果，而家幾大嚿？芒果，水仙芒，係咯，呢個水仙芒咋？水仙芒咁樣樣係好硬，係硬㗎，偏硬㗎，係咪啊？佢呢個芒果，呢個一睇就知熟啲啦。你呢啲兩塊唔熟嘅個芒果。咁今集就到呢度，之後我哋就會有4日泉州行程，好食、好玩、好買嘅地方，記得留意啦，拜拜。